好，今日喺我身邊嘅咧就係嚟自馬來西亞嘅 Steven 啦，好想你分享下你個見證，因為我知道你嘅見證好犀利。係蘇怡你好，我係Steven，我來自馬來西亞柔佛州。喺2019年嘅時候咧，患上一個第三期嘅鼻癌啦。當時我好 surprise 啊，點解咧？我本身都冇燒煙嘅人啊，係 non-smoker 啦。點解我問醫生點解我冇燒煙會患上鼻癌咧？喺2019年嘅時候咧，我喺我頸呢度咧生咗一粒細細粒嘅肉瘤啦。呢個肉瘤咧就唔痛唔痕嘅喎，醫生只俾我食抗炎嘅呢個藥啦，我哋叫 antibiotic。食咗2次，佢唔會燒喎。醫生建議咧我開刀動手術，去攞出嚟做化驗啦。開咗刀過後咧，隔日咁樣醫生講我哋懷疑咧，你呢個係第三期嘅鼻癌啦。咁樣當時我聽到真係唔能夠接受喎。點解咧？我亦都唔係一個燒煙嘅人啦，點解我患上呢個鼻癌咧？咁樣我就問醫生，咁樣我點樣咧？咁樣如果你係生住落去嘅話，你必須要做35次嘅電療，7次嘅化療啦。咁當時我聽到做咁多，我身體唔知能唔能夠承受得住啦。咁當我開始做呢個 treatment 嘅時候咧，咁我就開始服用 BE International 嘅呢個樹攞朵，同埋呢個整個所我哋嘅酵素啦。咁我係點樣食法咧？每一日係食2包到3包嘅樹攞朵酵素咧。之前係呢個液狀嘅，唔係粒狀嘅啦。我食2次到3次啦。當我開始做呢個 treatment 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真係好有好大幫助，好感恩我遇到 BE International 嘅呢個產品啦。我嘅 side effect 就好少啦。當我睇到冇食10幾蚊嘅嘢咧，佢哋好辛苦喎，好攰啊！精神好差噶，咁我食咗都係好普通人咁樣啦，而且我會翻工處理多少個文件嘅嘢。當我老細睇到我點解仲翻嚟做 treatment，佢早啲翻嚟休息啦，咁我真係好似好感恩遇到咁好嘅呢個產品啦。做到差唔多係最尾一次啦，咁醫生講你嘢入邊仲有好多癌細胞啊，做多5次，差唔多5次總共係40次嘅電療啊。做到最尾嘅時候，原本我嘅體重咧係82公斤噶。咁樣做到最尾嘅時候咧，我嘅身體體重咧跌到64個公斤，瘦到我哋嚟講條竹咁樣啊！不過好感恩，今日到今日為止，我嘅身體體重已經 build up 到差唔多70幾公斤啦。5年過後啦，我又做多一次呢個 CT PET scan 啦，我睇到入邊嘅呢個癌細胞全部都冇晒咗啦。喺舊年嘅時候，我做多一次 MRI， 都係冇咗呢個癌細胞啦，真係好感恩有咁好嘅產品啦。最主要係講，當我哋患上一個病症嘅時候，係咪？我哋嘅心態真係要保持好樂觀啦。如果我哋心態如果係好消極嘅話，係咪直接影響我哋嘅癌細胞嘅喎？咁樣當然係身邊嘅人可以要好多嘅鼓勵啦。仲有一個問題咧，譬如講係我好後生啊，好健康啊，我唔需要食咁樣嘅產品。好多人咁嘅思想都係咁樣啱。不過呢個係我哋嘅錯誤嘅思想喎。點解咧？當一個人健康嘅時候，更加要保健啊。講一句説話係保健趁年輕啊嘛，先都唔能夠等到有問題出現嘅時候咧，我哋好慌咁啊，睇醫生啊，就嚟揾醫生太遲咗噶啦。預防勝於治療一句説話。所以講喺呢度咧，我希望大家聽到我呢個視頻，就不妨嚟睇下我哋呢個產品，真係幫助到我哋大家。有咩問題可以問我身邊嘅呢個組員啦。所以我希望我嘅呢個分享咧，能夠幫助到大家啦。